仲有化妝嘅 Annie G 同美玲。多謝服裝設計及造型陳國華老師。陳華國老師，覺得呢度做。我Pipa， 對唔住。미안해。好多謝舞台設計嘅 Fion， 好多謝所有嘅燈光設計阿倫，音響設計 Jennifer， 音響鑑定嘅聰頭同 King Kong， 多謝大家。所有嘅動畫師，多謝大家。多謝莊兆明老師。佢喺耳機入邊而家好無奈，因為佢係咁讀錯。OK。同埋好多謝咁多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啦，仲有咁多位入場支持我嘅觀眾啦，多謝大家，希望今日有啲乜嘢表演得唔好嘅地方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繼續地去俾多啲意見，我哋會繼續努力進步。係咯。大家多啲俾坐翻埋佢先，因為聽講話好似要阻住其他人，係啦。以往呢啲時候咧就因為今日可能有啲特別嘅環節啦。OK， 我咧就好想唱一首歌，而我係4月出世，咁所以呢一位歌手呢個歌手佢就特登揀咗呢一首歌俾我同佢一齊唱。又等明天重見。明天這麼遠，這樣令人想掛念。月色旁邊留一線，日後會寫上我們的詩，如可以。你像陌生人，我可以重來。曾望風景一生當然小說。只有朦朧春天，朦朧中只得你是光線。這個如何的開始，如何的啟示，無人知曉的心意。夢想接下去了些初戀，又猶豫新鮮如初戀。上次和迷在櫻花東山往事，又會否講我的鍾意？當你寫上我們的詩，如可以。劉嘉欣，金牛同處女好夾嘅。微笑日子隨相依。明天應該會再作這個小故事。餘生還可以，就是太想說我才失語無限次。這句話如何的開始，如何的啟齒，無人知曉的心意。很想會繼續有這花園，來回編織成故事。又會否講我的鍾意？讓我寫上我們的詩，如可以。但是你不寫我的小故事，留下我不寫你故事，以後遺憾沒有戀愛一次。從前是如何的開始，如何的終止，從來無牽手的相似，翻開了無數情節，到最後都沒有那些事。
好耐。上次同台已經4年前，拉會好似係。哇！我好記得雖然我講我呢個故事㗎啦，當年已經，但係我覺得在場嘅好多人應該都未聽過呢個故事。可唔可以俾我講多次？唔可以，可以用呢個方式。當初我記得我一入行嘅第一首歌，其實唔係你哋記得嘅1號種子，好似係林家謙老師嘅一首歌，係當初佢加我，所以都可以話係第一次我入錄音室嘅時候就係。即係啲童音影啊嘛？唔係，其實都幾啊，因為嗰時候係咁俾你出啲咬字，跟住我就覺得，原來錄音咁辛苦，就爭啲冇殺咗你嘅之後嘅星途啦，就放棄唱歌。所以真係好有緣分。跟住我都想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嘅，就係前一排林家謙老師，唔可以叫你先，唔好咁老嘅喎，老咩師啊？咁我同學得唔得？林家謙同學，佢開演唱會嘅時候，跟住有一個小故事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我有一位朋友，佢好中意林家謙同學嘅，咁所以咧，佢就佢係喺新加坡嘅，咁佢特登想飛翻嚟香港睇佢嘅演唱會，但係因為有一啲事佢嚟唔到。跟住我嗰位朋友佢都係咯有少少情緒嘅問題啦咁樣，所以都真係好拜託我同林家謙老師唔係同我講聲話，可唔可以俾啲加油嘅鼓勵説話佢？咁所以我嗰日就即刻 WhatsApp 咗林家謙同學啦，咁我就特拜託佢呢件事啦。咁跟住佢真係即刻覆我不特止，仲喺佢嘅演唱會入面講翻呢件事，所以都真係幫助我位朋友好多，所以當我朋友多謝你。我覺得有時做呢啲嘢，我覺得深刻我同你係少少呢一個方向，就係好想幫一啲朋友，但係我哋唔會好想講出聲，你明唔明啊？我明，即係你都叫我即係唔使講咁樣，即係我覺得阿姜係一個咁嘅人，咁所以就多謝多謝。因為我位朋友都佢話：你講啦，你可以講。我多謝你。翻佢唔想講。咁我叫佢翻大連嗰度啫。佢做咩啊？嗰時話有一首係咪？有一首好似好傳説入邊嘅一種歌。最大師傅聲，大家都睇住你大喎，先知你呢隻歌。係啦，即係好似傳説入邊，我哋都淨係唱過一次嘅啫。今次計唔計計唔計一次啊？今次將會計第二次啦。計第二次啦。我哋送呢一首傳説入邊嘅一種歌俾大家聽。有一種傳説。傳說有一種美態如水一般淡雅，傳說有一種智慧能讓你我瀟灑。曾期望過的春日在變化，怕風吹打，雨點降下，雨灑腳爬路更分岔。有時都可以唱嘅。傳説有一種語能咁發生這雙手再不冷，傳説再不需靠心憑直覺試一下。隨從無法的夢人在暖化，過去將它留吧，只想寄望，只想盼望下再分岔。
成日唱就傳説嘅呢首歌，原來係咁特登啊！傳説啲㗎嘛。 keep 住佢咁神秘咁傳説。好嘅，我哋多謝多謝。多謝大家，再次俾掌聲同嘉賓。多謝多謝。4年後再見。講笑。喂，咁點解而家我係行翻去？好似話係就咁行。你唔使陪我啦，你有咁多嘢做。或者試下我陪你乜？你陪我？陪啦，我陪。我本身就想有啲嘢送俾你，不過我驚太平。有啲咩送俾我？嚇？唔係我專登，通常我有啲演唱會咧，而家我自己會想送啲嘢俾嘉賓嘅。哦。好咩啊？唔好劇，我驚。唔好啦，你快啲，唔好咁樣，你唔好來，等先。但真係咁講，呢度講呢度散。呢個冇度過，點解呢個咩嚟㗎？冇㗎，真係諗咗好耐，或者送唔送好咧，唔算。唔係，即係我見你係金牛座，金牛座就好硬頸嘅。係。同埋你呢排啊，應該好倔強啦要。係。咁我想驚你條頸有事。係。我就諗住，諗下送唔送嗰啲按摩肩頸嗰啲按摩條俾你啦。但係心諗，都係冇啦，好似賣廣告咁樣。咁最後就諗過，不如現場幫你練一下咯。哇！都真係幾緊嘅。你係咪 OK 啊？ OK，嚟。掂咯。呢下又真係一下喎。係啊，呢個就係傳説，再不需探索，憑直覺試一下。拜拜。Thank you。拜拜。哇！多謝呢一下。我唔知點講添喎，點樣播落去啊？再次衷心多謝劉嘉英同我。人唔記得求佢寫歌添，雖然佢有眼殘，劉嘉英同我幫手。好，大家動唔動啊？唔動啊！頭先嗰個鏡。好啦，希望大家坐翻埋位啦，咁就可以喺自己個位度企起身嘅，但係可以唔使係咯。費事阻住後邊啲人行，係原地企起身就得嘅，想企就企啊，唔想企嘅都唔緊要，可以坐低嘅。但係都翻埋嚟先，翻埋嚟先。OK， 送最後2首歌俾大家，希望大家開開心心咁樣度過今晚。